大家你哋好啊，大家同學。我又叫 Wendy。今日咧係教呢個係咖喱牛肉卷。咁我哋預備啲咩嘢咧？嗱，春卷皮半包。咁呢個份量咧係包到25條嘅啫。但係我想俾你哋包多啲咧，我就買多啲嘅材料，買咗 double 嘅。咁變咗嚟講咧，呢度有500個 gram 嘅。咁啊糖啊、洋葱啦。雜豆啦，即係如果你唔俾雜豆，咁你就唔好俾啦。咁我就買呢個咖喱嘅。咁樣大約嗰個洋葱有幾大咧？大約咁大個到。咁我哋咧就切到咁樣樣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一陣要埋芡嘅。埋芡我哋就揾麵粉埋芡嘅。點樣做呢個卷咧？你可以用氣炸鍋，但係氣炸鍋你自己睇下你自己嗰個用嘅度數係幾多，即係整呢個卷。咁如果有啲350啊，最多去到400嘅啫，都係咪？最多350啊、370啊咁樣。咁我就中意用煲，用2碗油就得啦。俾2湯羹油啦。咁之後咧就炒呢個洋葱先。咪炒到佢有嗰個味道咧，然之後先至再俾嗰個牛肉。啲牛肉嗱咁啊好啦，佢嗰啲牛肉咧會一嚿嚿咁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咧一路炒嗰陣時，我哋一路喐開佢。我哋咧預備呢個係韓國嘅，咁佢咧就有4嚿嘅，一排有4嚿。咁佢本身咧已經係有咗味道噶啦。已經係有咗味道，不過你想加深少少味道咧，你都可以自己加少少嘅，加少少糖啊、鹽啊咁樣，即係佢比較。如果你唔加咧，佢就會淡味啲咯。4嚿嘅，咁我哋咁嘅份量咧，即係250 gram 嘅份量，大約俾1嚿。我哋而家係 double，所以俾2嚿。係咪轉晒色啊？同埋咧，佢開始散啦。即係開始一粒粒嗰陣咧，佢啲肉即係話俾你聽，佢係熟啦。如果佢仲係黐埋一嚿咁嘅咧，即係話俾你聽咧，中間仲有啲味得。嗱，我哋係咪轉咗色啊？而家睇唔睇到啊？然之後俾埋呢一豆落去。嗱，我哋咧係完全冇俾味精㗎嚇，冇俾味精㗎，就咁樣㗎咋。嗱，係咪熟晒？睇唔睇到啊？咁2嚿咧，我哋咧切碎佢。即係如果話係快脆咧，咁你切碎佢咧，佢就快溶啲嘅。1茶羹糖，咁我哋呢個2個份量啦。嗱，你如果你覺得唔需要咁濃味咧，你唔加呢個都得㗎嚇。半匙羹鹽，本身佢已經有味嘅。炒好咗先埋芡，就唔使一次過俾落去。你睇下認為咧，佢夠嗰個冇嗰個水分走出嚟啦，咁你可以唔需要俾咁多添得，差唔多啦。即係咁樣為標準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剝開佢啦。剝開佢咧，然之後咧就等佢攤凍。咁我哋咧熱咗個煲，跟住咧就加2碗油落去。我哋已經解凍咗啦，然之後咧將佢一塊塊攞佢出嚟，呢個碟。嗱，呢個一定要凍咗先嚇。我哋就咁捲咗佢，然之後2邊收埋佢，再2隻手撳住呢2邊。咁佢就唔會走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就擺落筷子落去。嗱，你睇到佢咧，直卜卜卜卜，中間嗰度有嗰個卜卜卜卜走出嚟咧，即係意思話俾你聽啲油啱啦。咁我哋擺落去咧，嗱，呢個好安全㗎，擺喺側邊走落去。你唔好喺中間咁樣啊！
即係有啲人唔知㗎，佢真係就咁啊。嗱，呢個好緊要，嗱，做一啲，我哋咧咁樣擺落去，個油要冚個面，盡量冚個面啊，即係唔需要話一大鑊油，但係我哋咧炸幾多咧，你就盡量咧就冚幾多嗰個面就咁就得啦。咁我哋呢一路咧就由得佢啦，咁之後咧大約咧2分鐘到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哋一路炸嗰陣時咧，要轉一轉佢啦，轉到佢點樣為標準咧？就佢硬身，咁就意思話俾你聽，佢個皮係熟噶啦。我哋而家咧高溫再整佢，等佢金黃色為標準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咁你隔得出嚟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到我哋第2次擺落去嗰陣咧，嗱，你要聽埋呢個，我哋要熄咗個火佢，然之後咧擺晒落去，就擺晒落去啦。咁我哋然之後咧先開翻6度火，由得佢慢慢炸。我哋呢個牛肉卷咧亦都整好咗啦，然之後咁樣咧去裝飾佢，亦都係好脆口嘅。咁樣變咗嚟講，亦都係可以擺得咧好出。到食嗰陣時咧，可以點醬食，或者你唔中意點醬嘅，你就咁食都得㗎。